喺度嘅喎嚇，佢講俾你聽喎。係啊。唔係，佢可以玩四軸咁，但係可以當飛機咁飛嘅。嗱，佢呆住啊！點解？咁唔俾唔俾你平飛，俾你打橫飛。唔俾你平飛。哦。我睇下仲有幾多段。哇！而家好喎，冇乜風喎。有58%電。哇！咁襟啊！幾好喎！咁喺上面任你去飛到好遠都得喎。飛到佢應該好爽啊！係啊，飛軸應該好爽。佢咁貴嘅。咁高都未轉到平飛啊？未，而家幾多？而家幾多米啊？我而家睇。睇個眼鏡應該有數喎。高度咧先，而家睇緊。我哋而家唔知去咗邊。喺度，仲喺附近，仲係垂直模，唔使急。仲唔捨得飛啊？唔捨得起啊！冇乜風。而家好高咯喎！係啊，而家好高啊！要幾高嘅？而家都應該轉到水平模啦。你未敢轉啫？未敢轉啊，大佬！我睇而家喺邊度先？哇，都好高喎，見到。好高啊！但係你有冇數啊？佢而家睇先，86米啊！係，即係而家都係緊轉到水平模嗰個高度啫喎。講埋呢個見到得。係啊。86米。哇！暫停先。自動㗎啦，唔係啊，我頂單啊，自己飛㗎啦，打橫飛啊。我頂單飛啊，頂單。可唔可以低空飛啊？低空打橫飛啊？唔知我唔敢喎，我驚撞。梗係唔敢住啦，喺上面搞掂。即係唔好咁高，低少少啫。唔好咁心急啊！唔好過自己後邊啊，英哥。起碼我哋睇到啊。係啊，我而家喺前面飛緊。係啊，唔好翻咁厚啊！你喺前面，我哋都同你望到啊。喺邊個位啊？你見到我個相機對住嗰位。嗱，而家去到12點位置啊，翻過嚟啊又。你而家橫飛㗎係嘛？橫飛。而家橫飛。好，我自己翻航啊。哦，點啊？哦，轉咗直㗎。轉咗直啊！我講個地點。飛係啊，自己放落啊。翻緊嚟啊！翻緊啦。冇，安全啲啊，唔好飛咁上。哇，好玩喎，打橫飛，好刺激，哇，好清啊！周圍望都望到。佢而家賣點嚟㗎嘛呢個。飛機賣點。大佬呢個真係賣點啊！仲要睇埋嗰啲搖桿㗎嘛，睇唔睇啲搖桿喐啊？係搖桿喐下咯。有冇錄影啊？冇啊，冇卡啊。唉。來日方長。我呢度咧睇到咧一拍咧一推咧佢就可以。去咗後邊嘅。
呢度喎，你睇下係咪擔喺呢度？